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子明哥。今次去另外一個 church 啊，亦都係一個喺石頭裏面鑿出嚟嘅 church 啦。呢一度有個護城牆。經過呢個樓梯之後呢，就見到呢個 church 啦。嗱，呢個 church 呢，喺900幾年前啦，就係呢度嘅皇帝拉里貝拉皇室嘅教堂啦。亦都係啦，個 church 呢本身係個山嘅石頭裏面嘅，就係夾硬鑿出嚟嘅。嗱，下面呢有兩個井啊，我哋打水之用嘅。點解呢？呢度唔連埋佢呢？因為呢度係兩個 church 嚟，中間呢係分開咗嘅。呢度有一個門啊，你會覺得奇怪啊，點解皇室嘅教堂度門咁細細嘅？啲窗又咁細細嘅，唔係應該大氣啲嘅咩？佢哋會覺得咧個門咧係去天堂噶，咁聖經有講嘅，去天堂嘅門咧係好細噶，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其實咁大個窿，佢鑿大啲都得啦，佢專登係鑿到咁細。咁同埋咧呢一個 church 啦，你見唔見有條橋啊？呢度其實咧到而家呢一刻咧都冇人知道究竟呢一個 church 個 main entrance 喺邊度。其實即係個入口啊，其實呢條橋咧係新起出嚟噶，之前係冇噶。咁為咗觀光啦、啲遊客啦，所以先至起呢條橋啫。之前咁點入咧？好耐之前啊，咁就係一條木嘅橋，但係木橋之前咧其實純粹係有條繩，咁咧就拉條繩過去嘅啫，咁所以咧係好犀利噶。見到一啲十字架啦，呢度依然係好深入啊，亦都係 church 嘅一部分啦。我哋主要係入去啦，哇，都見到咧好多鑿嘅痕跡啊，一條一條嘅痕跡咁樣鑿過嚟，一樣啦。即刻除翻隻鞋先，哇，好高啊！呢度大概4-5層樓高。呢個 church 好靚喎，因為見到佢哋係好乾淨啊，係起晒角啊，雕琢得。過裏面先，呢一個 church 啦，因為係皇室用嘅，所以咧佢每一個牆咧都係3米厚嘅，驚打仗俾人謀殺咁上下啦。所以咧每一個牆咧保安問題咧都係要3米咁厚，你睇下幾厚？哇！呢度望過去咧就係頭先我行過嚟嘅地方啦。呢一個咧係佢哋嘅皇帝一個 church 啦，佢咗喺度做 church 做嘅嘢之外啦，仲會成日都會過嚟嘅。頭先有見到個井啦，所以佢除咗喺度住嘅時候咧就唔使出面攞水啦，喺度都可以打到水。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皇帝坐嘅地方啦，因為咧佢坐喺度咧就可以望住出面嗰個村莊啊，所以呢個咧係皇帝嘅 balcony 啊。哇，真係鬼斧神工咁樣雕琢個 church 出嚟，嗰度個尖角即係可以見到本身呢個山嚟，咁樣斜落去嘅，見到個山少少啦，咁樣斜落去之後用人手，咁當年1000年前嘅冇機器啦，得到一個咁嘅教堂出嚟，仲可以睇到而家吓，見唔見啊？嗰啲雕琢位得下用人手得，真係奇妙啊！宗教呢樣嘢咧，真係力量幾大，咁樣雕法可以想象下，咁樣移山填海，哇！千祈唔好踩嗰度，着住對襪，好多雀屎多到黐線。可能頭先都踩咗，不過冇計啫，都係小心啲吓，完全冇遮冇掩啊！讚嘆佢嘅時候咧，褪後行幾步跌咗落個窿度，所以打醒12分精神，千祈唔好因為睇嘢掛住影相而唔睇路啊！呢一個咧，如果俾我侄仔嚟就好啦。呢一個叫做 Raphael 啊，拉斐爾天使。我侄仔個英文名都叫 Raphael， 專門係 for Raphael 嘅教堂啊。嗱，頭先嗰個就係 Raphael 啦，即係天使拉斐爾。呢一個 church 咧就係天使加百列啦。之前咧，如果睇過我去亞曼嗰個片咧，你會記得我講係乳香，見唔見啊？嗱，呢個就係乳香啦。其實呢度啲人咧煮完咖啡之後啦，佢咪啲炭嘅，佢哋會落少少乳香咁，令到香噴噴咁樣咯。而家呢度都係有乳香。好啦，之後咧頭先我未影過呢度嘅，呢度咧就係去另一個 church 啦。So there are 4 steps. 1, 2, 3, 4. And you can see how big the door is. 呢度就可以去睇到，哇，幾靚嘅幅相。睇對門啦，真係佢哋成個 castle 咁嘅。你睇下，用鐵嚟做啦，幾厚對門。唔小心閂咗閉。好，繼續行。呢度咧叫做伯利恆啊，即係耶穌誕生嗰度。但係伯利恆咧，除咗係耶穌誕生嘅地方咧，仲有另外一個名噶，就係整麵包嘅地方。所以咧，佢用呢個名啦，亦都係伯利恆嘅名啦，就整一啲 Holy Bread 啦。我呢度係要超小心，係超線，小心啊！哇，即係咧行完呢個拉里貝拉之後咧，真係要去食翻啲 Glucosamine 啊，營養補充品，補下個膝頭哥。好啦，頭先嗰度有條路啦，呢度再去咧，呢個咧亦都有另外一條路噶。見唔見啊？呢度好多個門口入去個 church 度，好多唔同嘅窿啊！其實好適合咧嚟呢度 adventure， 即係如果夠膽你咪入咯，係咪先？呢度就係冇網管嘅地方，你想點行都得。咁我哋咧就去呢個隧道啦。 Let's go into the Bethlehem. Wow! What's your head?
呢度咧就頭先嗰百里行啊，嚟到裏面咧就係整麵包嘅地方啦。咁而家梗係冇人整麵包啦，啲分到黑晒啊，唔知整咗幾多年麵包。呢個係推一啲整麵包嘅嘢啦。咁呢度落去水嘅地方啦，呢啲就係俾煙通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去 tunnel， 哇！呢一條隧道咧係完全伸手不見五指啊，淨係見到個標啦。所以咧，哇，完全係要摸黑行嘅，同我之前咧去啲礦洞一樣，完全係乜都見唔到。有隻標，見到隻標，咁一定要摸住。佢哋整呢條 tunnel 嘅原因嘅意思係點解咧？其實係差唔多成接近100米嘅本來，而家係大概行得50米咧，係因為 security reason 咁唔俾太入啦。佢哋話俾人聽，呢個就係落咗地獄啦，真係乜都睇唔到嘅。見到前面有少少光啊！落咗地獄咧就係乜都睇唔到噶啦。以我嘅身高咧，哇，係已經撞到個頭啦，絕對係要烏低身嘅。地下完全乜都睇唔到。佢哋做一個咁嘅 tunnel 咧，係完全係一啲光都冇。而家諗望後面係乜光都冇，黑到不得了。佢哋做呢一個咧就係落地獄啦。咁之後咧嚟到呢度啦，見到光啦，哇，就去翻天堂啦。哇，真係要食翻啲 Glucose。 Give me 5. Yeah 哇！我嚟另外一個 church 啦，係咪好 amazing 啊？咁之後嚟到呢一度啦，而家係一啲咁多年前嘅 painting， 上面聖父、聖子、聖靈，下面咧就有12門徒啦 ，suppose 應該12個嘅，但係咧就冇咗猶太嘅，因為唔係咁好啦。咁啊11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個。咁呢啲咧當年咧啲人唔識字啊，咁所以咧唯有畫公仔啦。呢一幅畫咧就已經係600幾年前噶啦，上面啦都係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啦。如果識聖經故事嘅呢一個耶穌啦，咁就喺曠野禁食40日啦，咁有啲魔鬼嚟考驗佢啦。呢度咧應該就係嗰個苦路啦開始，咁就啲羅馬士兵去捉佢啦，咁就好慘啦，上咗十字架啦。見到係冇字噶，呢度啲人唔係好識字啊嘛，嗰陣時好多文盲係咁樣傳教咯。咁其實都有少少當地嘅字嘅，咁但係其實都係好少咯。而家呢啲畫就當然係新噶啦，周圍都有啲十字架係作出嚟嘅，已經係講緊幾百年歷史。Church 裏面咧仲有個細 church 噶，就係裏面啦，就係唔入得噶。呢度咧感覺上下裏面真係好乾淨，望到可能少遊客啦，都係啦。聖 George 就一定係騎住隻馬殺一啲唔好嘅人啦。哇，好靚個十字架射落嚟。哇，個光幾靚，所以見到咧呢一度係正噶。如果嚟 adventure，一來佢俾你任玩啦，二來係冇遊客噶，或者好少啦。你見唔見到佢哋支拐杖好高啊？正常點會咁高嘅咧？係咪？其實咧，佢哋咧係愛嚟放個額頭噶，或者放個架底噶，或者放個頭啦，斜斜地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佢哋咧係企好耐噶，咁佢哋咧個頭啦，打斜支棍啦，個頭枕住咧，咁就會冇咁攰啦。所以見到佢哋拐杖咧，唔係我哋香港人嘅拐杖咧，去到腰嘅，佢哋係去到個頭噶。行呢度咧，真係唔係當地人咧，真係要小心。你睇下，咁大個窿俾幾塊木板俾你就算，隔離嘅真係好小心啊！喂，連我呢啲咁嘅算係中年男士啦。行呢啲咁嘅樓梯咧，要小心膝頭哥。何況佢哋呢啲有翻咁上下年紀嘅，更加要慢慢行啦。哇，目測佢哋起碼80、90歲。呢啲人嘅人樣咧，以為淨係喺圖書館啲圖書咧先見到，但係真係咁樣啊！雖然佢哋嘅經濟啦發展得冇我哋啲大城市啊咁犀利啦，但係其實完全係要尊敬、敬畏佢哋嗰個宗教，佢哋信奉佢哋嘅基督教啦。當年傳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一直保留個傳統，保留到依家。講緊係1500年前基督教，以前就係咁樣。而家依然 keep 到，而唯一一個地方係冇俾其他國家殖民過，即係香港係梗係英國老統治過啦。埃塞俄比亞咧係冇俾其他殖民地殖民過，所以佢哋嗰個宗教咧咁多年係1500年前嗰個宗教都係傳統，依然係傳統，所以唔好用一個覺得佢哋好老土啊嗰啲，完全唔係。其實如果講翻宗教，佢哋可能比我哋更加耐歷史啊！哇，呢個又係另一個 church 嚟噶 Beautiful church. Yes, it's very beautiful. 呢個就係嗰個作出嚟嗰個 church 嘅內部啦。你見到咧，係900年、1000年前啊，喺個石頭度作出嚟嘅，而唔係起嘅，喺個石頭度作出嚟，個地底度潛出嚟。而呢一個 building 咧係有3層啊，作出嚟都作到3層，幾聰明。同埋咧，佢呢個有少少唔同啦，佢有啲咁嘅 decoration 見嘛？啲咁嘅 decoration 咧，即係唔係平啊，係嘛？幾靚啊 ！Hi。佢哋個個都係問攞錢嘅，黐線。佢哋呢度仲有租借啲拐杖服務，就咁望喺裏面望咧，真係似一啲歐洲啊嗰啲咁嘅教堂啊，其實係好相似嘅。不過當然你諗起佢係一個石頭作出嚟，真係好犀利啦。呢啲亦都有好多教徒捐出嚟嘅 painting 啦。嗱，都有個窿啊。頭先咧我咪話去咗 hell 之後上翻嚟 heaven 嘅，行咗一半，其實仲有一條路咧，其實就喺度出啦。咁但係而家封咗。呢個係東方三博士啦，有啲羊啊、耶穌啊，佢哋嘅畫風咧係卡通
少少啦，即係每一個地方嘅畫風唔同啫，就冇話邊個好啲嘅咁。因為呢度啲人咧個膚色係黑啲啦，咁所以佢哋都係畫翻啲膚色比較黑少少。當年應該係有啲壁畫嘅，但係冇晒啦而家。咁呢度咧其實可以上層嘅，咁但係封咗冇得上。哇嚇幾恐怖，打冷震，真係咁樣望到喺個窿裏邊咁樣掘出嚟。犀利，周圍都見到一啲透光嘅地方啦，就係一啲咁嘅十字架嘅窗口。而家應該會唔會倒啲水落去呢？愛嚟做受洗呢？可能仲用緊，因為佢唔會漏水嘛，石頭嚟噶嘛，係嘛？呢度呢個感覺呢係有少少似佩特拉古城嘅約旦嗰個，咁但係佩特拉呢而家冇人住啊嘛，咁但係呢度係仲有人住緊嘅。可以想象下呢度望入嚟係一個山嚟噶嘛，但係點都估唔到呢有個窿捐入去啦，就係頭先嗰個咁大嘅一個 church， 啲人好成日跟住我幫我執牌嘅，繼續行啦。呢個亦都係去 Heaven 嘅一個窿啊，幾幼幾細，靚到周圍都有條路咧，唔知做咩事嘅，好似有啲秘密通道。呢個呢，就係有一個叫做非洲佩特拉古城之稱嘅一個 church 啊，似唔似呢？你哋覺得唔同感覺啦。約旦嗰個呢，就精雕細琢，呢個就 raw 好多。本來係一個山嚟嘅，之後剁下剁咗一個教堂出嚟。呢度呢，有個聖壇啊，十字架喺度講嘢啦，個 teacher， 啲人呢，就可以坐喺度呢，聽到啦，睇下可以坐好多人噶。呢度好興買啲咁嘅十字架。哇 King Lalibela. This one also nice. Yeah. It's 500. 我喺度買十字架啊，雖然同我哋基督教十字架有啲唔同啦，就咪當 souvenir 啊，得呢一個咧係似我哋啲十字架啫。This one also nice. Yeah, let's buy 3 here, okay? Okay, thank you. Good luck. 幾靚我買呢3個 souvenir 1200蚊，1200蚊除20 60蚊，即係20蚊個咯，咁都幾抵咯。即係當係有少少 souvenir 都 OK 啦。嚟之前呢，真係要養好個身體，好多梯級，要行好多路，暴曬，好乾燥，好多沙塵。不過咁嘅，我嚟呢度主要係睇石嘅，順便嚟觀光，咁啊拍下片同大家分享下。之前呢，我就行山呢，就咁行到嗰度啦，仲有得行嘅，但係有心無力。嗰度呢，就係寶物啊！寶物插龜底，好嘢梗係最後嘅。嗰個呢，就係拉里貝拉最signature嘅一個 church 喺嗰度嘅，好遠嘅。咁而家呢，我係要咁樣呢，用個肉體行過去，又有啲山谷又剩，我咪咁樣行落去之後兜行過去啦。大概要行大概半個鐘9個字啦。哇！阿哥仔佢真係佢生得年紀大啫，即係其實佢後生我，佢真係唔會照顧下啲老人家嘅，真係嚇，好斜下喎呢度，碌落去真係唔講得少喎。哇！黐筋。除咗咧要避線咧，仲有好多屎喺呢度，即係我相信唔係人屎嚟嘅，動物屎啦，有陣屎味就梗噶啦。雖然唔係人屎，但係我都唔想掂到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啊，亦都要就住啊。阿哥你得啫，我真係同埋我今日已經行到隻腳有啲痛，所以盡量慢慢行啦。好彩我今年嚟咗，再過多幾年嚟咧，我怕我真係有心無力啊！好渣，我覺得自己好見家鄉啦。Good 係咪黐線㗎？咁樣行落嚟呢個呢，就係拉里貝拉嘅好興嘅一個十字架啦，好多唔同十字架。哇！嚇都有啲戒指喎，呢啲都算係珠寶啦。我個珠寶 channel 係嘛，都算係呢啲。哇！啲雕刻幾靚啊 ！To put the Bible inside， 佢哋啲十字架呢，嚇幾得意，應該係 handmade 嘅睇。如果唔係唔會咁肉酸嘅，普通金屬啦。Yeah, this nice. Give him 1,500. Okay. 哇 Holy 就係呢一個拉里貝拉或者係成個埃塞俄比亞啦，最出名所謂8大奇蹟就係呢一個聖佐治教堂。岩石教堂裏面咧最出名就係呢一個啦，好靚宏偉。終於嚟到呢個最出名嘅教堂，人哋話係世界8大奇蹟啦，我覺得係好 amazing。但係你話係咪吳哥窟啊或者係其他咧，我唔敢講啦，或者係咩秦始皇嗰啲咁樣啊？你知尋秦記幾 hit 嘅啦，佢係成個山係斜落去啊。除咗個山斜落去之外咧，見唔見到咧嗰個十字架啦？其實都係少少斜落去嘅，其實係專登咧就係等啲水咧係可以流走，而唔會儲咗啲水喺度啦。4個角落啦，亦都係指住東南西北啦，同埋咧唔可以打直嘅，因為打直嘅壓力咧就坐晒落去。咁所以咧佢係會斜斜地，上面細啲，下面慢慢咁闊落去。如果喺度望咧，望到下面係慢慢地闊嘅。咁啊，所以有3個十字架，一層一層啲水就去咗啦。所以成個山坡咁樣斜落去，好宏偉，鬼斧神工。唔知點解以前啲人可以咁樣諗到咁聰明，好似南非嗰個卓山啊，呢個已經係成個卓啦。所以周圍都係卓山，好靚，唔可以咁跳入去嘅，跳落去咧會死嘅。咁所以咧係喺度影相啦，都可以落去影嘅。入口咧就喺嗰邊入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啦，行近少少，但係小心啦，因為亦都係冇欄杆嘅，跌落去咧就係咁先拜拜噶，斜斜地嘅，亦都有去水位咧。以前啲人幾聰明，咁樣鑿個教堂出嚟。但係咁多個教堂啦，先見到好多教堂啦。呢個教堂咧係
最後起嘅，有咁多嘅經驗之後呢，所以呢一個最後嘅教堂呢，亦都係最靚嘅。咁但係其實會唔會新啲啊？講緊全部教堂加埋呢，其實佢哋起咗23年嘅啫。所以啲人就話有冇可能啊？23年點起啊？所以呢，相傳就話朝頭早呢就係人做嘅，夜晚呢就係啲天使起嘅。佢哋咁傳啦嚇，係唔係呢？究竟冇人知道。哇！Best time， 見唔見啊？有個影啊！但係呢度真係好大風啊，唔得，我驚咧頭先企得太近咧，好似有少少壓怕驚吹走俾佢，吹落去真係唔講得笑。So no jump? No. Oh, we go that side. Oh, here. Joking. 呢條路咧都係佢哋喺個山嗰度鑿出嚟嘅。呢條路嚟到呢度咧，咁有個入口啦，呢度咧就係另外個入口啦。遊客咧你見到係零啊，我覺得應該有嘅，但係唔多咁，所以會話撞啦。哇！終於嚟到啦，就係呢個聖佐治教堂。咁側邊啦，呢度呢其實都有個小 church 仔嘅，咁喺度 pray 啦。咦，望落去好似唔係好高啊，好高噶！頭先望落嚟，佢下面呢全部窗啦同埋門呢都係封死晒。點解會咁樣呢？其實係因為你哋知唔知邊個羅亞方舟嗰個羅亞？咁佢哋覺得如果水浸嘅話呢，下面呢就封晒啲窗，咁就唔會俾水浸到啦。咁留翻一個門口呢係開嘅，咁呢就係俾啲動物啦、雀仔啊就可以匿入去咯。所以見到呢，佢哋嘅窗口呢係封咗噶，係冇窗口啊。咁樣呢啲洪水呢就唔會入去啦。咁上面呢有窗口嘅。點解呢？如果睇過羅亞方舟嘅故事呢，阿羅亞呢洪水退咗未呢？究竟有冇陸地呢？就係放隻白鴿嘅，所以呢，就係呢啲窗啊，下面個窗呢係封密咗噶，係咪好有意思呢？佢係扮有窗啊，其實係閂咗嘅，好多啲咁嘅窿窿啦，啲呢係煮嘢食啊，佢哋好多柴啊，但係呢度嘅烏蠅實在太多，啲真人呢就喺度瞓覺休息，點解？全部窗呢都係假噶，冇開嘅，唔知你哋發唔發覺啊？呢啲呢個位啊，角落好直嘅，嗰個角落都好直嘅，咁但係點解呢個角落唔係好直嘅呢？斜斜地嘅，點解呢？其實呢，呢一個呢，頭先咪講話係挪亞方舟嘅，所以閂晒啲窗啦。挪亞方舟放咗隻白鴿之後，原來洪水退咗啦，佢就登陸啦。呢一個斜坡啦，就模擬挪亞方舟登陸嗰個山啊，所以呢係斜斜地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咦？點解有條線喺度嘅？無啦啦作條線喺度做咩？唔係啊，呢一條呢係彩虹嚟噶。聖經故事呢，就係話挪亞呢就登陸咗之後啦，放翻啲動物啦，係神應許佢可以喺度 land 噶嘛，就有呢條彩虹出現啦。咁所以呢條呢，佢哋模擬一條彩虹扮出嚟啊。去到呢度啦，而家就冇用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好多年前呢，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就係俾佢哋愛嚟受浸所用噶。咁但係而家呢，已經生晒啲咁嘅草啦，好多米深，3米幾深嘅。但係呢啲嘢係咪已經冇用呢？其實咧呢啲唔係冇用噶，呢啲呢，見到佢好順滑，好軟腍腍啦吓。其實咧呢一啲呢，去到每年嘅 Good Friday 復活節啦，佢哋呢就會喺度呢，就收割呢啲草呢，將佢整成一個皇冠，就攬喺個頭度。復活節啊嘛，耶穌呢受難嘅時候咪有個皇冠嘅，即係用荊棘做嘅皇冠。咁呢家係咪荊棘啦？咁佢哋扮啫，愛嚟紀念耶穌復活噶，擺翻喺度先，係咪好有意思呢？咁另外啦，呢一度呢，唔知你哋夠唔夠膽睇啊？當頭先咪話好多窿呢，愛嚟擺一啲屍體嘅。咁呢度呢，其實仲有木乃伊噶，咁就睇少少。唔好睇太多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冇錯啊，呢一隻係腳嚟噶，仲有好多骨啊！佢哋裏面呢，就仲係擺咗幾隻 mummy 喺裏面嘅，咁但係唔好睇啦，都唔係一啲好好睇嘅嘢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，就下次過嚟嘅時候自己攻入去睇下啦，我就唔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入去呢個挪亞方舟啊！哇！呢個呢，就係聖佐治教堂嘅內部啊，一個十字，左邊同右邊見到個天花板上面都係一個十字嚟噶，佢哋全部都係噶啦，佢哋有塊布冚住，我哋就唔入得嘅。佢哋叫做 Holy of Holy， 即係一個 church 已經好 holy 啦，裏面再 holy 啲 Holy of Holy， 地普通人係唔入得嘅。做得好靚，佢個好 sharp 啊！佢嗰啲角度係佢哋個皇帝啦，已經有咁多經驗，起過咁多個 church 咧，呢個咧最靚啊！話明聖佐治教堂咁，梗係好多聖 George 騎住隻馬嘅聖 George。呢一幅畫咧，其實已經600年噶啦，好多文物其實就咁擺喺度啊！有塊玻璃，哇，仲好多塵添。佢哋當年都係用呢啲嘅布嚟畫畫嘅，仲喺度保存得好好。呢個係聖母瑪利亞啦。嗱，呢一個呢係一個單層，係一層過嘅 church 啦。好多 church 呢係有2層嘅。佢哋呢會將一啲寶物啦，譬如一啲皇冠啊、貴重嘅嘢，譬如啲 Bible 呢，就擺喺第2層嘅。呢一個結構呢，佢係得1層嘅啫。當時咁個國王點算呢？佢呢就起咗呢一壇嘢啊！呢一壇嘢做咩事呢？見到上面呢有啲好古老嘅 lock，咁而家當然整咗個新 lock 啦。因為佢冇第2層嘅結構，咁所以呢佢就將一啲貴重嘅嘢，好似 Bible 咧，就擺喺呢度收埋佢，就係咁用嘅。咁但係，咦？點解仲擺喺度咧？唔擺喺博物館咧，橫掂都鎖住。係因為咧，當時嘅人啊，佢係喺度起呢嚿嘢嘅，而個門係好細噶，睇幾細個門，呢嚿嘢咧係出唔到去啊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唯有咧就繼續 keep 咗喺度啦。埃塞俄比亞最 signature 嘅地標岩石教堂拉里貝拉，呢度就係個內部，亦都係我做一個拉里貝拉一個岩石教堂嘅好好嘅一個收尾啊。我諗嚟得睇我呢個 channel 嘅人啦，應該多數都係睇珠寶首飾啊、鑽石啊。
咁就對於宗教或者旅遊啦，未必有咁大興趣，但係小弟有興趣嘛，咁所以我中意拍嚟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除咗我之外，唔知有冇其他廣東話 channel 都係好似我咁樣做一個 vlog 呢？好啦，一個好好嘅收尾啊！咁呢個拉里貝拉呢個岩石教堂呢，終於睇晒啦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我指明嗰個鋪頭呢，就喺中環威靈頓街14號地下，係地鋪嚟噶，地鋪平過樓上鋪啊！如果你都中意呢個 YouTube 嘅，希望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，拜拜。